港咧2025年仲有啲勁黐撚線嘅重男輕女事件發生，就係咧我親戚咧孫女啦，咁之後我哋就過去探親咁樣。跟住你阿媽咧就好似鬼鬼祟祟偷番薯咁樣。但係咪偷番薯偷奶粉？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嗰個親戚咧覺得佢哋咧生咗孫女唔值得飲咁多奶粉，所以咧就本身俾3盒就要俾1盒，咁個 B B 就係咁喊同埋係咁病。所以咧，你媽咪就靜雞雞咧，加啲奶粉落去，加2盒奶粉落去就俾個 B B 度飲。即係呢啲都唔係最誇張，最誇張咧因為佢生孫女嘛，佢有個大孫女嘅，佢就覺得佢哋係女就唔值錢啦，就虐待佢咯。即係例如咧，好似一個成個桶咧入邊有冰水咧，就直接笠落佢個頭。有嘢幫落。好，成間屋都聽到話黐線嘅，超恐怖。去到呢度一定有人問點解佢咁唔中意湊孫女，點解佢都要湊呢個孫女？其實我估到咯，就因為如果佢唔幫佢湊呢個孫女嘅話，咁佢咪冇資格同佢個仔攞家用咯，啱唔啱先？我係咁樣諗咯，即係後尾我哋就暗示俾佢個仔聽啦。我就話你哋都唔係窮，不如你哋請個保姆啦。即係佢個仔同我講出邊人點都唔夠自己親生老母好嘅。我真係呆撚咗啊！你明我知點樣知啊，大佬？跟住有人忍唔住。即係我哋嗰邊咧已經有人忍唔住爆撚晒啲嘢俾佢哋聽咯，即係後尾佢都呆撚咗。就講晒發生嘅所有事。喺呢一度咧，我有幾個呼籲嘅。第一個呼籲咧就係女仔，你哋結婚之前，你先去摸一摸人哋屋企嘅老豆老母係咪正常先。如果你呢啲難聽啲講咧，係心理有問題、心理變態㗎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睇自己有冇能力去湊小朋友啦。即係 I mean 唔係話你可能冇時間，咁你睇下你自己會唔會有錢去請保姆啊？咁你請保姆都可能會有虐兒㗎嘛，咁你就又要即係慎重咯。所以生仔唔係就係生完之後就契俾人哋去湊就算㗎啦，有好多嘢都要顧慮咯。喺呢一度就純粹分享一個花生俾大家聽，即係黐撚線。有陣時我會諗啦，究竟你哋喺屋企有啲乜嘢基因要繼承，有乜嘢皇位繼承，一定要個男嘅咧？屌你老母！你呢啲咁嘅基因，你呢啲咁樣嘅基因值得啲咩人繼承啊？OK。